本节目由安乐居赞助播出。各位觀眾，歡迎大家收睇名人會客廳，我係 Mina 李飾萍。喺今日呢兩節嘅名人會客廳咧，因為呢個4月份咧就係全國足部健康醒覺月，咁所以今日咧我哋再一次邀請到嚟自安樂居嘅助理醫療總監白幹榮醫生嚟到同大家探討對腳健康嘅重要性。咁Dr. Pat 你好。Mina 好，觀眾好。嚇，咁Dr. Pat 啦，首先咧我就想問下啦，對長者嚟講啦，其實對腳啦，即係足部健康嘅重要性喺邊呢？其實個健康性嘅係好大嘅。你可以諗下，如果一個人普正常人咧，可以護理到自己嘅個兩個腳咧，其實唔容易。你起碼成日要烏低個身嚟到去清潔佢啊，剪下腳甲啊，睇下佢有冇事啊咁樣。所以如果佢自己本身整理唔到隻腳咧，就第一個大問題啦。第二，隻腳當然係整個人要行路嘅問題啦。如果佢行路行得唔好，或者佢自己腳有出錯有痛，其實會影響整個人佢個自由性啦，佢個活動啦。咁如果佢影響到佢活動的話，個人好多時就話我唔行啦，開始坐低啦。係。咁好多上咁年紀嘅人，越活動越少的話咧，好多其他百病就重出㗎啦。咁所以足科嘅健康其實好緊要，好緊要。亦都另外一件事咧，就係醫生好多時咧，點解會注意個足部咧？就係可以從個足部咧見到其他慢性病嘅先兆。譬如糖尿病控制得唔好的話，個足部開始譬如話有啲問題嘅。譬如話佢嗰個腳嗰個感覺會開始冇咗啊，慢慢冇晒感覺啊，係啦，失咗啦。或者見到佢足部就算直情潰爛咗都唔知道。或者佢隻腳見到佢好多疹，咁然後就見到點解咁樣啊咁啊。另外唔係淨係足部一路見隻腳啦，譬如話佢靜脈曲張，見到佢開始皮膚咧有顏色開始變顏色，即係證明佢嗰個落到去足部嗰個基本上兩隻腳啊，佢嗰個血氣循環亦都已經唔係咁好啦。咁所以其實喺從個腳膝頭哥以下一路去到足部咧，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嘅嘢。所以其實真係同呢個慢性疾病咧，即係如果譬如話對腳開始發現呢樣唔妥嗰樣唔妥咧，就可能已經有啲慢性疾病嘅先兆啦。咁常見嘅足部問題有邊啲咧？咁多數譬如話頭先所講啦，就係譬如話佢嗰個簡單啲嚟講腳痛啦，係嘛？腳痛就或者生疹啦，生疹又會啦，有時會潰爛啦，香港腳啦，係嘛？或者雞眼啦，咁但係有時更加嚴重啲，譬如就我哋叫做 hammer toe，就係個錘狀型嘅，就等於佢隻其實係即係點嘅樣係錘狀型？點樣錘狀型咧？就係由多數係由第二隻腳趾到第四隻腳趾咧，佢應該直㗎嘛，佢調轉頭彎曲咗喺中間嗰一節咧，佢個骨咧無端白事，佢唔係無端白事嘅，係佢有原因嘅，令到佢唔可以繼續直落去，漸漸由直咧變咗開始彎，而且彎初期嗰陣時候咧，佢係可以會話鬆翻直翻嘅，即係仲直得翻嘅，但係長期咧慢慢直唔到啦，就要扣住啦。咁啊其中一個啦，或者本身佢自己都有佢關節炎。亦都會係咪？咁所以其實有好多不同嘅幾個例子啫。咁譬如話灰指甲又有啦，係咪？咁譬如話你嗰個成日啲鞋，譬如話成日潮濕啊，導致個腳開始越整越厚啊，無端白事越整越厚啊。咁嗰啲就係因為有霉菌嘅問題啦。咁所以其實好多唔同嘅。所以即係足部嘅疾病其實係好多嘅。咁就我哋逐樣講啦。咁首先咧，我哋就由呢個靜脈擴張嗰度嚟講啦。其實係咩嚟嘅咧？靜脈擴張咧，亦都可以講叫靜脈曲張嘅問題。就係主要咧，我哋所講嘅靜脈咧，同動脈有完全有分別。點我先講動脈與靜脈分別先啦。動脈係由個心一路去，其實根本似條水管咁樣，有彈性。佢因為個心一收縮，嗰啲血就衝過去啦，係嘛？佢其實基本上係向一個方向咁去，因為佢要谷住啦。但係調轉嚟諗翻靜脈咧，就調翻轉頭啦。佢個壓力個血壓咧少好多，因為已經個心已經去咗譬如話由個心去到腳趾尾啦。咁佢個壓力已經冇咗啦。但係嗰啲血點樣翻嚟咧？
所以嗰個就係靜脈啦。嗰個就靜脈啦，所以叫靜者，就因為佢冇嗰個跳搏嗰個聽冇聲，即係佢哋其實唔係真係有聲嘅，但係即係起碼，但係咧就即係佢唔會跳動，稍微比較嚟個靜啲，係就咁上翻嚟。所以個名係咁嘅樣嚟嘅。咁上翻嚟嗰陣時候咧，佢係靠乜嘢咧？基本上係靠咧佢嗰個靜脈個管裏頭咧，同動脈有個好大分別，就係裏頭有個反嘅。點解個血嗰個有個反喺裏頭咧？就係只可以將嗱，你諗下，如果個血由呢度上翻嚟嗰陣時候咧，係譬如話你用機藥一揸佢，佢就會將嗰個血上一段。咁因為有地心吸力，佢好易跌翻落嚟啊嘛。係啱。咁佢點樣可以唔俾佢跌翻落嚟咧？就佢裏頭有個反，即係可以將嗰啲血咧落嚟嗰陣時候咧，就扣住佢，佢唔落得翻嚟嘅。明白。再加多點就係個心亦都有一個抗冷實吸翻血上去，所以肌肉同埋個心咧，全部將血拉翻上去咁解，有個循環。哦，哇！真係解釋得好清楚，我哋多謝晒 Dr. Pat。咁我哋依家咧就進入一段廣告，喺廣告之後咧，我哋會請阿 Dr. Pat 就同大家講下呢個靜脈擴張啦，係咩原因會導致嘅咧？我哋一間見。